大家好啊！見唔見到有隻醫生蝦 BB 咧？喺石頭上邊咧，佢依家喺度左搖右擺，但又唔喐。其實咧，佢喺度跳緊舞。佢咧，因為驚俾其他嗰啲藍魔啊、小丑魚啊、藍調喺度食咧，所以咧佢就喺度左搖右擺咁跳舞。咁咧呢個動作咧叫做清潔舞，佢得2cm咁大，咁咧就驚俾藍魔啊、小丑魚嗰啲食。咁咧就話俾佢聽，我係醫生蝦，你哋唔好食我。咁咧嗱，依家最大嘅問題咧，就因為我得呢個1尺缸，隻缸好細，而家冇晒空間可以再俾佢匿啦，所以咧佢唯有係企咗喺呢度唔敢喐。咁咧最大嘅危機咧就係1尺缸脫殼，一脫殼咧佢就變得好腍啤啤啦。咁佢琴晚就脫咗殼啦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你幾驚？咁咧佢隻腳下邊咧就踩住咗個舊殼，係透明嘅。咁咧，原嚟咧佢琴晚就係原地脫殼，而家咧就非常之危險。咁咧冇辦法啦，咁我就唯有餵好多嘅糧，等咧啲魚咧去揾其他魚糧食，就唔好啄佢。咁我餵咗好多沉底糧，咁啲沉底糧全部飛晒喺沙底嗰度。咁啲魚咧就會走喺沙底嗰度揾糧食。嗱，咁只要咧啲魚咧食飽咗咧，就唔會再走去攻擊呢隻醫生蝦啦。如果啲魚肚餓咧，佢哋就會不斷咁樣互相攻擊。所以咧，最重要就係有新嘢嘅入缸咧，一定要餵飽本身缸入邊嗰啲魚，咁佢哋就唔會互相殘殺啦。咁咧，唔知呢隻醫生蝦到底可以喺個缸嗰度生存幾耐？因為以前嗰啲醫生蝦咧，以前嗰隻醫生蝦咧，佢係喺個缸裏面嘅大霸王嚟嘅，好似齊天大聖孫悟空咁嘅嗰兩條須，由左扮到去右嘅條須長度，所以咧冇魚咁咬隻醫生蝦嘅，反而係隻醫生蝦想捉魚食嘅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微海缸養醫生蝦，再見。